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花林啊，歡迎大家繼續收睇呢個冇課金生活第10日啦。咁第10日就做一個小總結啦，就打一次 level 10俾大家睇下。咁呢個又係新嘅 level 10嚟嘅，咁就7/6畫面，咁就5個7/6我叫畫面豬嘅畫面啦，係咯，咁就係咯，咁就打一次用個麥對打一次。咁由於 level 10咧，佢啲嘢咧，我諗都應該係嗰啲噶啦。咁但係咧，屌你滿幾嘅？呢隻滿幾啦 ？OK 呢隻。咁就我驚又出錯頂佢 friend，就會嬲。講起今日就啱啱睇完個3放送啦，佢就話咩衰咗又出舊進啦，出覺醒啦。跟住我前2日我先將嗰隻木嘅衰咗退翻落嚟，進翻做呢個木光嘅。佢今日同我講有9進，有一覺醒，我頂咗出嚟，我又嘥咗又一次嘅素材。咁點解擺衰咗咧？因為我驚唔夠呢個，即係有暗客拉有限制，咁我就佢得5關啦。咁我諗住第1、2關過咗之後就開啦，係咯。咁希望得啦。如果第1關暗客拉冇嘢講啦，唔係咁 high 啊 ？OK， 未咁 high 嘅。OK， 咁呢度開呢個啦。即係呢個畫面咧，零舍好轉真係。咁樣，哇，好靚，轉得好靚，好靚，好靚。屌啊，冇天降啊喂！冇天降嘅呃人嘅，我冇得結界，冇記錯一陣佢好似要燒走啲嘢嘅。仲有呢個畫面有個唔好處咧，轉珠就係佢會搞到你睇唔到你啲珠咯，因為正常嘅手指都大過個珠數嘅畫面。哇，正100倍，實死啦！咁樣就14 combo 100倍。但如果下一關暗下啦，咁啊抵死啦，係咪先？死啦！我真係好驚暗下啦，木就就算咯。OK， 雅典娜冇事嘅，雅典娜。雅典娜就咁樣。哎呀，疊錯咗啊！應該疊多一層啊！唔緊要嘅，雅典娜好似打落90%佢會開盾嘅，有記住啊 ！OK， 我咪另一隻麥咯。但係如果其實我都好倒運嘅呢度，我都覺得佢係冇暗克拉擺落嚟嘅。如果都擺暗克拉落嚟，咁就自己抵死啦，係咪先？冇有講喎呢啲。你輕鬆轉9 combo 9秒啦，佢乘4啊嘛，16乘4都6、4、24都幾多？64倍，唔好暗下啦，唔好暗下啦，唔好暗下啦。OK， 暫時都仲係冇事嘅，暫時好牽強咁講。暫時啦，咁樣。唉，好驚有暗客拉啊！係咪剩翻一關啊？但係如果冇暗客拉咧，就開心啦。我衰咗未起喎。佢一個 skill pool 早知就食埋一蛋同我去啦。唔該，唔好暗客拉，唔該，唔好暗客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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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Yes， 但係呢隻有跟成撲街。God fuck！ 屌！唔要暗克拉，整隻石磚，嘣一下都3萬，弱智啊！黐線噶，咁算咯，咁打你副狗咯，打你副狗啦，真係黐線噶。係啊，我隻白虎退翻落去，有啲似覺醒咁啊，但係原來今晚出差輪柱，所以咪咁咯。但我好中意玩埋，呢隻試一個手指，整呢個真係level 9唔會死啩？level 9冇咁玩我，有冇啲係
滿呢個，哎呀冇添，咁呢隻頂住先啦，少咗個0.25秒啫，一嚟啊肥龍，我有大家具圖吹咩？而家好開心。咁樣，轉得好靚。唔係你始終你豬數多咗咧，你諗嘅唔使諗得咁雜啊嘛，而且佢天降又多咗，咁其實真係好玩嘅。如果佢以後即係有得俾你揀難度，有得揀呢個咁樣幾好玩嘅。掉唔跌蛋最衰，輕鬆啦。以前我驚呢啲啫，而家唔驚啦。而家用暗埃隊真係超輕鬆。你起碼手轉，你睇下我咁樣都轉10 combo。唔係，由於即係個版面咧大咗好多，你諗嘅唔同咗好多。係啊，咁你之前你下下你玩暗埃你都要搏噶嘛，而家你唔使，你可以直情自己一個，好似最多好似人啲版好似轉到14 combo，冇記錯好似係。記錯唔好意思咯。而家幾好玩嘅咁樣，暗埃秒住過，認真，真係好推薦大家玩暗埃。淨係限呢個4成唔知幾多啊？唔係6成 high 啦。5 turn 咁啊，磨陣先咯，磨下啲幾塊先咯。哎呀，磨。咁樣啦，係啊。一串 2A， 我唔知邊一隻有 2A 啊？家具套有 2A。真係好正咧，玩暗埃而家，用呢個4成6嚟玩。但係之後咧 ，con 燈仲會有個咩5成4，我心諗嗰個點玩啊？你玩暗埃又玩唔到，咁點樣玩咧？玩一列啊？嗱，正常嚟講，唔係好似 level 9，即係我印象中記得之前嘅 level 9啊嚇，我唔係話而家呢個 level 9，因為而家呢個 level 9冇睇資料，佢係有嗰個叫做咩啊？嗰個叫咩咧？我唔係好記得嗰個叫咩名咧。就叫做變。拿嘢啦！死啦！天降 ，yeah baby！ 哇，佢啲水珠嘅天降率咧〜即係用埋呢個幾啦7成6咧，係真係過好多喎，唔係講得笑。傻啊，真係一隻都打唔到。喂，唔好最尾波齊嗰隻嗰個叫咩啊？冇咩嘅喂，連暗珠都冇。轉完之後仲少，唔係轉完之後都 OK 啦。但係唔好咁執着啦。咁樣啦，你豬多咧，易轉咗好多真係。咁當然啦，手機 mon 都係一個重點嘅。人哋話用 4S 轉嘅話真係好難轉嘅。你 4S 點樣轉嚟嘅？呢隻會做啲咩啊？佢咪有根性啊？哇！頂你啊！唔好再大啲。我都唔知自己轉緊咩，我轉到好少 combo 咗。9、10，得夠。佢天降真係好鬼多，死到最尾班唔好係嗰隻暗嗰隻啊，嗰啲吸暗啊仆街，吸光好啲，吸光啦好嘛？吸光啦好嘛？呢隻係咪有感情啊？唔係喎，75%，我冇嘅，咁我頂你一下，然之後我開咩咯？定係我直接秒佢啊？直接秒佢有啲困難咯，我覺得。我自己都轉得唔好啦，我承認嘅呢度。咁應該輕鬆帶你副狗，佢唔會一下兵26000啊嘛？係冇嘢好講嘅喎。學宵夜之後你食屎啦！哇，好撚正呢啲，點解可以咁正？人哋話咧3粒唔排，係嘛？係咁樣啊？我轉到。哎呀，死啦！哎呀，
救秒喎！唔係正常係咁樣一行上面3粒，下面3粒咁樣，咁就 OK 嘅。人哋話咁樣係啦，咁係咯，呢個就無課金生活啦，係咯。咁啊，轉用呢個新隊伍啦 ，level 呢啲7/6嘅呢啲轉用暗麥啦，咁第 level 10嘅希望我哋之後再諗下點樣拍啦。咁啊，係咯，仲有一個小總結啦 ，level 唔係呢個無課金生活10日啦，咁啊。其實唔止10日噶啦，咁我拍出嚟有10日啦。咁我會繼續落去嘅，係啦，26石我都引到手嘅，新神我都引到嘅。咁係啦，咁啊之後再同大家報告下我點啦。好，拜拜。